早晨，大家好。今日嘅主題就係東方嘅博士。東方的博士經文係取自馬太福音2章1節到12節。馬太福音2章1到12節。在聖誕節嘅時候，聖誕嘅戲劇呢，通常都有約瑟、瑪利亞和 BB 嬰孩耶穌在馬槽裏。咁有牧羊人探望呢個嬰孩耶穌，有天使唱歌稱頌呢個主耶穌，博士們帶着禮物嚟到見嬰孩耶穌。呢啲時時我哋睇呢個聖誕節嘅嗰啲節目咧，都有晒嘅，呢啲咁嘅戲劇包晒喺入邊嘅。但係有啲人問究竟呢個博士係幾時嚟呢？哎呀，聖經係冇講，但係有啲人話天使先啦，牧羊人呢就喺馬槽啦。咁博士或者唔係喺馬槽，或者1年後、2年後。咁你話耶穌同佢父母親會唔會住喺馬槽1年、2年呢？咁呢啲聖經冇講，但係注重呢就係唔係喺呢啲嘅嘢。如果我哋愛喺啲細節嘅呢，咁我哋都花好多時間去了解。但係由邊處揾出嚟呢？咁真正個目的呢就係有牧羊人、有天使、有博士到見耶穌。今日呢，我哋就係講呢個博士嘅3個博士嘅呢個事情啦。咁博士嘅故事呢，佢就係喺第1節嗰處講希律王嘅時候呢，耶穌誕生在喺猶太嘅伯利恆。咁我哋知道係喺伯利恆嘛，喺猶太地嘛。咁嗰陣時呢，有幾個博士呢，就係從東方，喺邊處我哋冇講，係講東方。有可能喺波斯，有可能喺印度，有可能喺中國。咁東方嚟到耶路撒冷。喺嗰陣時候呢，就已經有喺絲綢之路㗎啦。咁可以喺嗰條路過嚟呢。咁呢啲博士呢，就去到，你知㗎啦。如果啲博士去到一個地方，佢哋就揾到個皇帝。因為係外國人嘛，外地人呢，佢就問：那生下來作猶太人之王在哪裏？咁話我哋嚟到呢係要尋找一個新嘅一個嬰孩呢，佢就係猶太人之王。咁佢哋點知呢？因為佢哋係或者係估計啦。因為我哋睇下呢啲嘅智者。博士究竟係咩人呢？嗰啲係占星學家呢？係咪嗰啲睇天文學嘅呢？有啲係咪算命師呢？或者係魔術師呢？或者係巫師呢？或者係其他國王？我哋都唔知。但係喺咁樣嘅故事入邊呢，就係諗到如果佢哋行到咁遠。佢哋又睇到嗰個星，咁通常呢對呢啲嘅天文台嗰啲有關嘅。嗰陣時候呢，好多嗰啲哲學者呢好叻，佢哋去睇到天文，佢知道嘅時間幾時到。好多嗰啲朝代，只睇個天，係知道個朝代又換一個新嘅王啦，又會呢個朝代會冇㗎啦。所以喺呢處呢，佢哋睇到一個星係好奇怪。呢個星一路帶住佢哋行，所以佢就唔知道邊處去到耶路撒冷呢，就揾嗰個希律王。咁佢哋究竟係要乜嘢呢？佢哋無論佢係天文學家、算命家，或者係魔術家，或者巫師，或者係國王，佢哋嚟到呢，佢哋有一個好心中好。覺得好想知呢個星究竟係乜嘢？但係下一節就講到佢哋嚟到呢，呢個博士呢，就係要你朝拜呢個嬰孩，呢個人猶太人之王。
佢話我哋從東方看見佢嘅星，特來拜他，嚟到要拜佢。咁即是話喺呢個王咧，係呢個星，呢個王唔係平常嘅普通王，係嚟拜他，因為係一個好特殊嘅王。如果係睇希臘人咧，當時候希臘人佢哋信星座，每個星係一個神，但係冇講王，每個星係個神。但係呢個咧，又係當佢係一個神，又當係一個王，佢哋嚟拜佢。咁樣嚟拜佢咧，就係好特殊㗎啦。佢哋嚟到嗰陣時候咧，帶3件禮物。實在喺東方有幾多個博士嚟咧？我哋時時唱歌咧話3個博士，但係真正咧聖經冇講3個，佢係講帶3件禮物。咁我哋好多時候咧以為帶3件禮物就3個王啦。咁3件禮物咧，第一件咧係黃金。呢個黃金咧就代表象徵乜嘢咧？係皇帝，尊貴嘅皇帝。以前嗰啲人咧，你俾皇帝咧係俾黃金㗎嘛。咁你乳香咧就代表佢係神聖，係神。咁啊，我哋又紀念呢個耶穌係一個大祭司啦，一個神嘅大祭司。咁第3咧就沒藥，沒藥咧就代表一個人要用喺死人葬禮嘅時候。咁啊，即是話係人性啦。咁啊，呢個3個禮物咧，我哋今日咧就睇到，因為呢個嬰孩耶穌咧，或者當係真係皇帝，又係神性，又係人性，真係好亂啊，好奇怪啊！點樣會係咁多樣嘢擠埋一齊咧？咁啊，我哋要睇埋落去先知嘅。喺嗰陣時候咧，耶穌就嚟到呢個就係猶太人之王，做王咯。啊嘛，但係佢係神派嚟嘅，係神性啦。但係做咗人爭做人嘅人性啦，佢就為人死啊嘛。咁呢個3合一嘅係非常艱難了解，但係我哋都好多時候都要接受呢個3合一。咁呢個黃金、乳香同沒藥咧，就全部都知道。到今日咧，我哋成唱詩歌講都係知道係耶穌係萬王之王、萬主之主，佢又係神嘅兒子，佢就係人子，就係人子。所以喺處咧，呢3個禮物係3個個皇帝係邊處嚟嘅？東方嘅博士嚟到送俾佢嘅。咁相信當時候咧，父母親都好奇怪咯。佢哋冇法子有地方住嘛，咪住喺個馬槽咯。咁啊，住喺博士，有可能馬槽過後開啦，佢升開未必啦。咁人哋乜翻晒屋企啦，人哋嚟要點名嘅啫嘛，上冊咁就翻啦。咁佢咪有房咯，佢咪又去住喺個房嗰處。咁啊，到呢個黃金嚟到啦。但係希律王聽見咧，呢啲博士嚟同問佢嘅時候咧，佢就心裏不安，好亂，死啦！我係皇帝，做咩天上有一個星又話另外一個皇帝要出現，又係猶太人嘅王，我喺呢個猶太地都係王啊嘛，咁又一個王，即是話我嘅屋企咧就會倒塌，要新嘅人上嚟㗎啦，咁佢就好驚啦嚇，好擔心，咁啊佢就假地問呢啲博士，依個基督呢個粒星嘅王咧係喺邊處嚟嘅？佢就召集就係嗰啲祭司長同民間嘅文士，全部問佢哋查聖經咧講係喺上伯利恆，猶太地嘅伯利恆。咁伯利恆就會有啦，因為聖經講開猶太地嘅伯利恆啊，因為將來有一位統治者，有一位統治牧養以色列嘅。咁佢聽到啦，喺伯利恆，咁啊佢咧就擔心啦，快脆去揾呢啲祭司問開啦，問開喺伯利恆，但係呢啲祭司又唔知道幾時到，佢又冇同佢講嘛，咁啊但係呢個希律王咧，佢有個邪惡嘅計劃咧，佢就暗地招開啲博士咧
同埋你講你哋去查一個星幾時出現，查完一個星幾時出現咧，就派你哋去伯利恆，咁你翻嚟同我講，我咧你翻嚟揾到個細蚊仔，你就翻嚟同我講報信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去拜佢。咁嗰啲外國人唔知㗎嘛，咁咪諗住係咯，但係佢呢個係邪惡嘅計劃嚟嘅，因為聖經同我哋話希律王咧，佢個目的係要殺全部嘅小孩子。佢係見佢個博士，咁啊博士咧又聰明喎，有個愚蒙同佢講唔好見翻去揾呢個希律王啊，從第二條路行走啦，佢哋就走咗。咁呢個希律就等下，一個月就過開，一個月就過開，點唔翻嚟嘅？揾人問佢，博士走咗啦，走到好遠啦。咁佢就好撞火啦，憤怒啦，就去到伯利恆同四境，有啲細蚊仔小孩子嘅男嘅小孩子，就全部2歲以內嘅殺晒。咁你話？哎呀！神做咩唔做工呢？做咩唔阻止呢啲嘅惡人呢？害死咁多人，當時又唔知佢哋千人冇啦嚇，話害死咁多人。但係如果係今日呢，就有晒啲記錄啦，醫院，但係以前冇㗎嘛，冇記錄㗎嘛。咁害晒咁多人啊，咁應該點樣處理呢？嗰個問題呢，就唔係問點解神唔阻止嚟到呢啲惡人嚟殺人呢？咁呢個問題呢，係唔應該問嘅，係問錯咗嘅。點解呢？你問翻同樣嘅時候，點解神唔阻止你犯罪呢？點解神唔阻止你賭博呢？點解神唔阻止你食毒品呢？點解神唔阻止你睇戲冇瞓覺呢？點解唔阻止你一路玩手機玩到3更半夜呢？點解唔神阻止你呢？唔係，係神俾佢人有權，叫我哋唔好作惡。咁應該問點解人要做惡？點解人要做壞事？點解人唔愛瞓覺？點解人愛玩手機？點解人要食過濃？點解人要飲酒飲到醉咗？點解人要打人？咁你應該問點解人咁樣？因為人有罪，人係惡事。咁唔係神阻止，神係已經俾咗我哋有權。神嘅目的就係派耶穌嚟救我哋人嘛。嗰啲博士話嚟到呢個係猶太人之王，佢會將來都係要救呢個世界，所以佢攞3個禮物嘛。佢係皇帝，佢係神性，係人性，即係講佢會嚟做呢個工，佢唔係嚟害人，第二日惡人先害人。所以咁樣惡人害人嘅時候咧，咁神咧就叫呢個約瑟父母親，神就要去插手啦。因為惡人咧害好多人啊，連呢個神嘅仔耶穌都要害埋，所以神咧要保持佢，照顧佢，等佢可以救全世界嘅人。所以喺夢中咧就指示佢叫佢快啲走啦，同嗰啲希律王又講，同嗰啲博士講你行另外一條路啦。同耶穌嘅父母親講你就快啲走啦，唔係咧呢個希律王嚟殺你哋㗎啦。所以神咧就要嚟到插手，但係惡人已經害死好多人咯，好似一粒炸彈炸落嚟，而家幾多炸彈咁喎？呢啲世界亂到打仗，一粒炸彈害死幾多人呢？通常死嘅人咧都係嗰啲無辜嘅人死晒，惡人咧就喺後邊做戲，所以喺書就係神就要愛到一日咧，全部惡人都會攞走，但係今日仲係俾機會佢有得轉回，
就好似保羅咁，神俾佢有機會轉會，如果係攞咗佢嘅命早，佢都冇機會轉會，佢都唔曉傳教俾全世界嘅人啦。所以上帝喺處講，佢話以賽亞書55章第9節話：天怎樣高過地，照樣我嘅道路高過你們嘅道路，我嘅意念高過你們嘅意念，天都會高過晒一切。即係神嘅知識係高過嘅，但係無論人點樣嚟害，嚟到除滅，嚟到殺絕，但係神嘅道路、神嘅意念都高過人，神仲有機會放棄、保持嗰個機會，等人有得生存。雖然有好多人死，但係等人有得生存，繼續等人有得改變。目的就係要改變，目的就係要我哋翻到神。就係喺處神呢，佢又有呢個計劃。呢啲博士嚟到，今日我哋睇到個博士嘛，啲博士呢就睇到神，佢嗰種嘅智慧，佢嗰種嘅道路，佢嗰啲意念係高過人，所以知道神幾時出現，係有一個星係嚟到把彌賽亞神嘅兒子嚟到世上，佢知道咗。所以今日我哋都要學習呢啲博士，要愛認識神，知道神嘅計劃，行神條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跟住人行就係絕路，人行嘅就係絕路，但係神行嘅咧就開路。咁啊，我哋要愛聆聽下神，我哋要愛嚟到認識神，我哋要嚟跟從神，我哋要嚟效法神，我哋一定要行呢條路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嘅生命就會喺呢個世界轉嚟轉去，轉嚟轉去，轉嚟轉去，都唔曉嚟到唔曉嚟到我開路幫人，甚至唔曉幫自己添，行到自己嘅絕路。所以喺處我哋要認識神，呢啲博士嘅講要認識，冇講博士識唔識神。但係佢哋已經睇到個天文地理，已經知道天上嗰個星係神所設嚟嘅，係猶太人之王，又係神性又係人性，佢知道。所以今日你話嗰啲博士咁叻，知道我哋會唔會知呢？一樣啊，有神與我哋同在，有聖靈與我哋同在，所以我哋要親近去認識佢。唔係嘅話，我哋冇法子知道神要講嘅乜嘢。所以喺處今日嘅東方嘅博士嚟到，就係因為東方嘅人個博士，佢哋肯尋找神啊嘛，尋找神嘅旨意。我哋一樣要去尋找神，尋找神嘅旨意，就知道我哋嘅生命將來如何。神保持我哋，大家恭祝大家新年快樂，恭祝大家萬事如意。我哋祈禱。多謝上帝，你當時喺2000年前啟示俾博士，他們睇到呢個天上嘅星，跟住行就知道有神嘅作為，就係有耶穌誕生，就係神嘅兒子誕生。佢係猶太人之王，佢又係神性，佢又係人性，所以佢哋早已經知道呢個係好特殊嘅事情。佢哋都有機會，唔知道佢嘅名，但係機會知道認識咗呢個神，行到好遠都值得。今日我哋又要愛認識你，我哋又愛親近你，又愛聆聽你嘅聲音，又愛嚟到感觸，俾你感觸到，等我哋可以效法，跟住行上你條路，跟住跟從你，等我哋嚟到知道你會帶我哋行將來嘅路係如何嘅。因為你行嘅條路係光明嘅路，你行嘅路就係有我哋嘅好處，就帶住個樹。多謝上帝，因為我哋自己行自己條路咧，以為好叻，時時都行到絕路死路。求你幫助，堅固我哋行神的路，奉耶穌嘅名求，阿們。